自從工業革命開始，龐大嘅機器隊伍就日以繼夜不停生產。金屬製造係一項工藝，提升產品嘅美觀度同性能。機械同金屬業係工業嘅基石。喂，係啊，而家喺深圳啊。好啊，唔同你講住啦，遲啲見，拜拜。我哋成日都會用到手提電話，咁可能大家都會考慮，咦，究竟佢夠唔夠多特別嘅功能呢？或者佢嘅外形夠唔夠型仔呢？但我諗好少人會諗到，如果冇咗個機械幫佢啤嘅外殼，甚至乎冇埋入邊嘅金屬零件，咁即使有幾先進嘅科技同埋設計，佢都冇可能成為一個手提電話㗎啦。發展咗40幾年，而生產出嚟嘅機器更加係貼近國際水平嘅喎。哇！喺咁大間工廠度做嘢，唔知會係點嘅咧？咦，蔣生喎，蔣生你好啊！你好，你好。我係李嘉怡啊。你好。你好啊，我想試下喺呢度做嘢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得，但係要考驗下你先得。考驗啊？係啊。原來嘅考驗係跳舞。蔣先生咧，每朝早都會同千幾個員工一齊喺呢度跳 Power Power 嘅，目的咧就係要訓練佢哋嘅團隊精神啦。蔣震喺45年前創辦震雄嘅時候，冇諗過間廠會發展到今日嘅規模，成為全世界最大嘅注塑機生產商之一，年產量超過9000台。注塑機係用嚟生產塑膠配件，所以凡係製造有塑膠成分嘅商品，都會用到呢類機器。以前做高發嘅機器好簡單，冇速度要求。現在呢，做電子產品呢，要求要輕，要薄。年近80嘅蔣震回顧工業嘅發展，佢認為香港嘅機械廠確實幫助咗好多中小企去創業。你外國買嘅機器同香港機器價錢唔同啦嘛，你買個外國機器可能就100萬買部機，你買個香港機器你可能30萬40萬買到了。咁麼你不是可以幫助香港更多人去創業了嗎？震雄嘅客戶當中，唔少都係由一部機器嘅山寨廠起家。當賺到錢就繼續擴充，到今日部分已經成為擁有過百台機器嘅大企業。雖然香港嘅機器比外國嘅平，但係質素唔等於比外國嘅差。直到而家，蔣震仍然為佢自己嘅設計而自豪。2、3年都天天都畫啦，抬到呢度好了，即刻能把畫這之後，最後比稿了之後，這個貨就才會作為他的載本啦。2年前佢就靈機一觸，設計咗一個圓形模板，受力比傳統嘅方形好，大大減低咗模板喺生產過程中爆裂嘅機會。全世界都沒發現，那麼就在香港呢，一個不出名的工廠呢，一個人把它發現了。香港嘅機械業一向敢於嘗試，近期仲開發咗部機器，可以生產一種極之難做嘅產品——透明膠水樽。冇乜特別啫，橫睇掂睇呢啲膠樽都係好普通嘅啫。點解蔣生話生產呢啲膠樽嘅機械咁難做，仲要用6年嘅時間去研究呢種技術？咁難解嘅嘢真係要好好地望清楚先得啊！泰國全年都係夏天，飲品市場好大，對透明膠水樽嘅需求亦都大。但係呢間泰國廠由於機器落後，只可以生產唔透明、質素較差嘅膠樽，而且效率低。
佢哋好想做飲品專用嘅透明膠水樽生意，但係買唔起快速生產嘅自動化機器，因為呢種機器一直都只係由3幾間歐美嘅大機器廠提供，價錢亦都好貴。於是喺6年前，佢哋就揾咗振鴻幫手開發啦。我哋有諗過係困難，不過冇諗過咁困難。即係我哋其實知道瓶杯咧係唔簡單嘅。一支支好似試管咁嘅瓶杯啤出嚟之後，加熱一吹就可以變成透明膠樽。但係薄薄嘅膠樽將來注入飲品嘅時候，就要承受好大嘅衝力。好多生產線佢沖嗰啲水入去嗰陣時，注水嗰陣時咧係好高速嘅。其實嗰個壓力入呢個樽咧係好大。咁譬如如果你做得唔平均咧，佢會爆。點樣可以做到厚度平均而有堅固嘅瓶杯，就需要非常準確嘅計算。結果屢敗屢試。出一套帽，我賠一套帽；出一套系統，我賠一套系統。呢個項目我哋本來預計研發嘅時間咧係3年到嘅，咁點知 end up 咧我哋用咗係 double 嘅。就係憑住勇於嘗試，振鴻成為亞洲第一間掌握到瓶杯注數技術嘅公司。而泰國呢間工廠亦都興建咗新廠房，向龐大嘅透明飲品膠樽市場進軍。香港嘅機械業喺亞洲嚟講僅次於日本，默默支持香港以至東南亞嘅工業發展。頭板係用嚟做大型嘅金屬零件㗎，你睇下，仲高過我啊，好犀利啊！用鎂合金做嘅產品可以做到塑膠咁輕，而且比鋁仲要堅固，而佢嘅散熱能力又高。咁好嘅原料，原來中國一直有豐富嘅蘊藏量，但係就冇好好地被利用到。直至一個香港人將呢個局面改變咗。